小城故事其實因為我哋係咁幫啊，呢個夾肚皮，呢個係一個社會嘅現實，就好似講啊，我哋講嗰個信任，係咪？你做一個朋友或者做一個夫妻係咪？同佢交往啊，一定有一個咩好重要嘅咩，就係信任。如果佢將你嘅麵包分一半俾你咧，唔錯啦，可以交朋友啦，友情。係咪 share 一半俾你，好夠意思啦，係咪？犀利啊！呢首歌好冷門㗎，呢度大師冇犀利啦，係嘛？呢個歌嗬。友情當中，而家我就分享一下呢個親情嚇。我哋啱正話慶祝呢個咩 Parents Day 啊、Father's Day 係。即係主耶穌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上帝你愛我哋。我哋有家人，有親情，有愛情，有呢一個嘅父母嘅呢個嘅親情。我哋亦都有自己嘅愛情，亦都有唔同嘅一個情感當中。但係今日咧，上帝要祝福我哋有耶穌嘅呢個嘅耶穌應有嘅情喺我哋當中。耶穌呢個嘅生命嘅愛咧，臨到在座嘅每一位嘅新朋友。當我哋歡迎耶穌進入我哋生命裏面嘅時候，佢嚟到帶領我哋嘅生命，成為一個開心嘅人。我哋當中有唔開心嘅、病痛嘅、困難嘅，主耶穌今日你嚟到去垂聽佢哋嘅需要。耶穌嚟到去帶領我哋，使到我哋嘅能夠心裏面有盼望、有平安。我哋多謝主，呢個時候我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嚟到祝福你哋，使到你哋嘅心靈有上帝所賜下出人意外嘅平安。咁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歡迎你哋掌聲，牧師一齊企上一齊影張相。